夏天，金魚原本係點㗎？我估應該係咁嘅。我好似跌緊入一個黑洞入面，透唔到氣。佢死咗啊！我唔想好似佢咁啊！唔好傻啦你，成日喺度發夢。呢個世界唔係你想點就點㗎。你知唔知呢？金魚可以變返原本咁嘅樣㗎？咁神奇？你信唔信啊？夏天。